唉，我屌你！介紹個唔大肚嘅嚟得唔得啊？馬來加，馬來公。你阿媽揾你，你阿爸揾你，你阿婆揾你，你阿嫲揾你，喂，馬拉江婚姻介紹所講啊！喂，馬拉哥啊，兄弟啊，咩事？要話介紹條女俾我識嘅，做乜介紹個大肚俾我啊？上次係咁，次次都係咁嘅，我接受唔到喎。兄弟，你要正能量知道冇？你格局要打開少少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就算佢冇大肚生出嚟嘅都未必係你噶啦。但係呢個唔一樣喎，呢個生出嚟confirm都唔係你噶啦。咁你咪唔使估嚟估去咯。吓，咁我咪即係幫人養便宜仔？放心啦，兄弟，呢個同上一次唔一樣噶。對上嗰個咧，佢知道細佬嗰個係老豆係邊個啊嘛。但係呢個你放心喎，連條女都唔知道細佬嗰個老豆係邊個啊。唉，我屌你！介紹個唔大肚嘅嚟得唔得啊？有係有嘅，但係你要等多2日喎。哦，係咩？哦，咁等2日啦，做乜佢而家出咗國啊？唔係嘅，多2日佢就坐完月咯。到陣時我咪安排你哋見面咯。唉，我屌你啦！唉，喂，真冇禮貌嘅你真係搞錯啦！